我係叫 Jolene 啦。咁我之前喺書院讀嘅課程咧就係 YSS 啦。咁嚟緊來年咧我就會升讀理工大學，都係應用社會科學嘅。咁就係一個文學士嘅組合課程，社會工作啊同埋社會政策及社會創業。當時其實我個情況係讀咗一年 U， 跟住發現自己唔係好啱嗰個 major 啦。之後我就見到有呢一個院校專對青年方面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係 youth centre 度長大啦，所以個環境好似都需要有一班 social worker 去同呢班青年去溝通。咁嗰陣時就覺得我呢一個學科好似同我想做嘅嘢比較 match 啲喎，咁我就決定要揀呢個學科。Year 1嘅時候就 join 咗一個功課輔導導師嘅，佢哋都係非華語咁樣。咁佢哋就完咗 Year 1咧，被編咗去間青年宿舍。跟住我好記得咧，嗰陣時個社工咧，佢就搞一個活動，都喺度住嘅嗰班人咧就有個茶聚嘅。咁嗰陣時就咁啱有個 counselor 就想同大家去做下啲活動咁樣，咁有啲卡仔揀一張去代表自己。有個女仔咧，佢就分享咗自己好多嘢，我就淨係記得聆聽就係最好啦。嗰陣時書院教，俾佢感覺有人聆聽佢啦，有人明白佢。到第二日咁，我就同個 counselor 講，跟住佢嗰陣時俾佢好大肯定，佢覺得我做得好好。然後再之後我見翻嗰個女宿生，佢都係好熱情咁同我講佢自己嘅嘢。然後 Year 2嘅時候咁就讀 counseling 啦，然後就感觸好深，因為真係經歷咗一件咁樣嘅事，真係建立到嗰個關係。入嚟書院嗰下咧，要記得自己想拎啲咩走。你想做社工嘅，就記得我嘅目標係做一個社工，咁你先會認得清自己條路向。如果唔知都唔緊要，可以去問 SDLC 嘅 counselor 啦，佢哋會有好多 resources 俾你啦。我參加過呢啲活動，我有呢啲經驗嘅。咁樣大學就會更加認可你一時嘅失敗係唔等於將來會失敗嘅，所以遇到問題就可以問 SDLC 啦，可以問 lecturer 啦，我哋都有好多 support 俾你嘅，加油！